頭先聽咗咁多見證，大家知唔知道我今日想講乜嘢咧？因為通常咧，其實咧由開始敬拜嗰陣時候咧，神就會俾我哋靈感入嚟。由敬拜開始已經係向住我哋嘅心靈裏邊係講出件信息嘅。咁頭先咧，哇！成隊軍隊咁喺大家面前分享見證，又喺度講，其實都係同一樣嘢。大家有冇諗到今日 Sandy 究竟想講乜嘢咧？講耶穌，講耶穌咩都係好嘅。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咧就係好大聲嚇，我就我講個題目之前，我同大家講一個笑話先，好唔好？一個故事先，好嘅。咁咧就有一個小湯兒，佢湯兒就係一個人名啦，係小湯兒又唔係一件事嚟嘅，係阿小湯兒啦嚇。咁咧就有一日咧，佢個媽媽就話俾佢聽：湯兒，你要就嚟做哥哥啦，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，好開心！哇，開心到咧，佢翻到學校咧，日日都同先生講，佢要做哥哥啦，佢將來要點樣去帶住弟弟去打波啊、踢足球啊、跳舞啊、唱歌啊、跳舞啊咁 OK。咁咪大概過咗1-2個月啦。咁咧就佢個媽媽咧就帶住個肚，小湯兒，嗱呢個就係弟弟啦，你摸下，嗱佢啊喺呢度裏邊啊咁。小湯兒冇咗麼？成個人冇咗喎。由嗰日開始咧，佢就唔講佢弟弟。咁個先生就好出奇，咦，湯兒啊，你日日都講弟弟喎，日日都係講話我有個弟弟，又要點，又要咁，好興奮嘅喎。係點解成個禮拜而家都聽唔到你講弟弟嘅？哇！小湯兒，你又唔睇佢啫，一睇佢即刻眼湧晒出嚟，望住個老師喺度喊，冇咗弟弟啦，因為媽媽將弟弟食咗落個肚度。其實好多時，如果我哋唔識聖經咧，我哋對神嘅認識咧，都可能會咁，明明係一個祝福嘅，結果咧，好慘啊！我人生真係好慘。好，而家話俾大家聽，我今日要講緊咩節目？係咁邊個咧？出唔到嚟嘅。好，今日嘅題目就係爭戰得勝啊！因為我知道大家咧就喺呢段時間裏邊咧要努力加油爭戰，係咪？咁我就係一齊係同你哋做啦啦隊，話俾大家聽點樣我哋可以一齊爭戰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先嚟讀一讀呢段聖經先，好唔好？約書亞記5章由13節到15節啫，得3段經文，我哋一齊將成個話語讀入我哋嘅心裏面嚇。OK， 約書亞靠近耶利哥的時候，舉目觀看，不料有一個人手裏有拔出來的刀，對面站立。約書亞對他問他說：你是幫助我們呢，是幫助我們的人呢？他回答說：不是的，我來是要作耶和華軍隊的元帥。約書亞就俯伏在地下拜說：我主有什麼話吩咐僕人？耶和華軍隊的元帥對約書亞說：把你嘅杖拿住口，因為你所站的地方是聖的。約書亞就拿住杖了。阿們。今日咧，我哋嘅題目咧就係爭戰得勝。其實因為我哋經歷過生命嘅歷練嘅關係，所以咧就係對爭戰呢兩個字咧好多時都有恐懼。但係如果我哋回歸童真嗰陣時候，我相信呢度好多人都曾經玩過兵捉賊，係咪？如果你啲同學仔唔同你玩，或者你啲朋友唔同你玩，你會覺得好心痛。點解佢哋唔同我玩？但係點解你玩嗰陣時候，你唔會覺得哇死咯，好慘㗎，爭戰啊，好危險㗎，唔知有咩事發生？你係從來都唔會諗咁，你只會諗個好好玩，就係因為你所玩嘅係具有挑戰性，同埋帶你嗰玩嘅，你知道係邊個？咁我哋先嚟做一個禱告先。朝上帝，今日係嘅，你個話語係一個磐石，係一個根基。如果我哋唔明白，好多時面對我哋嘅挑戰，係會有恐懼，係會有退縮，係會有錯誤嘅領悟。今日願你自己嘅聖靈親自向我哋吹氣，你話俾我哋聽，
其實爭戰係必然得勝，因為你係我哋嘅神，要你親自向住你個話語出嚟，好叫我哋分享嘅同聆聽嘅都一齊領受你生命嘅話，使我哋將榮耀歸於你，奉耶穌基督嘅名。咁所以我第一個就係、當我哋兵捉賊或者揾人揾嗰個 leader 嗰陣時候嘅話啦嚇，呢一樣嘢好緊要，就係話邊一個係我哋軍隊嘅元帥。頭先我哋讀過個經文，佢見到嗰個人，哇有刀企咗喺度。如果係幫助我哋咧，當然得勝啦；如果係幫助我哋敵人咧，梗係慘啦。但係結果係點樣回答嘅？我唔係幫助你，都唔係幫助你。我嚟係做耶和華軍隊嘅元帥。係今日我哋嘅問題，我哋要選擇站喺邊度，係最重要。所以如果我哋嘅爭戰係靠住我哋自己嘅，我做我自己嘅，喺個軍隊裏面，如果我要打，我要殺，係靠住我個本人意志，唔係靠住我哋軍隊中嘅元帥帶領我哋去打仗。10個人有10個唔同想法，所以軍隊嘅元帥係決定我哋一個勝敗。咁而以色列嗱，我哋而家一路讀聖經啦嚇，以色列嘅人，你睇得到，佢而家全部被記咗落去，只要佢信神、聽神嘅話語，係戰無不勝、攻無不克。佢哋嘅軍隊就好似無敵嘅軍王，無論佢哋嘅城牆係幾大、幾咁堅固，一樣係嚟攻破。就好似耶利哥城，佢哋呢個戰役咧，係如果喺人嘅角度嚟講嘅話，哇！你知道耶利哥建喺邊度啊？係偏高嘅，差唔多喺山上。你知道你個城牆係幾咁厚啊？可以喺上面起屋住嘅。你知道佢哋個軍隊係幾咁巴閉嗎？真係有咁人嘅。所以以色列喺40年前嗰陣時候，第一次去進入迦南美地嗰陣時候，佢會估係哇！我哋喺佢面前好似蚱蜢咁啊！所以佢哋40年前嗰陣時候，佢哋係唔聽神嘅話，係唔要去，仲要聽嗰個派出嚟嗰個惡信嗰啲人話，要將約書亞同埋迦勒用石頭打死。咁今日如果用我哋嘅眼光喺耶利哥，唔好話打啦，佢哋喺個城牆上拱啲石頭落嚟啊，我哋就已經死緊啦。個個仲要每一日排住隊咁樣去唱歌，圍繞城牆一次。哇！神啊，有冇殘忍啲啊？冇兵器就咁樣圍繞個城牆行一圈，佢哋個個咁樣虎視眈眈，攞嚿石頭就砸死我哋啦，打低我哋啦。但係你知道埃及人經過咗40年，將嗰啲自以為是嘅去世。佢而家全部60幾萬攞兵器嘅，全部都係當時係20歲以下嘅年輕人，係佢哋成為而家新一代40歲。唯獨迦勒同埋約書亞可以進入呢個迦南，係因為佢哋一樣去知道軍隊嘅元帥係邊個。特別摩西死咗之後，神將約書亞成為一個帶領以色列人進入迦南美地。佢認識咗耶和華元帥個軍隊個元帥，而因為認識咗神，佢先至能夠成為真正以色列人嗰個元帥。所以今日如果佢用一種唔得，我哋要刀劍雙輝去打去戰，佢哋係死緊。但係今日好奇妙，神話俾我聽，讚美、敬拜，你要唔要信服？好唔 make sense 㗎？但係你願意嗎？你願意，你必然看見係神攻破耶利哥，第一座進入迦南美地最堅固嘅營壘。唔係靠刀教槍，唔係靠武器，
係靠讚美仰望神。今日我哋面對呢個世界，唔係靠我哋努力賺錢，學多啲知識點樣去做人相處之道，修練自己點樣去忍，去有品行兼優。但神話唔係，係喺我個話語裏邊，係我個話語使你能夠由裏邊勝過出邊。今日我好想發脾氣，因為我個環境令到我好痛、好無奈。但係神話，你只要嚟讀我個話，我個話語係良藥，我個話語係蜜糖。好似阿 Manny 講，你幾咁苦，幾咁委屈，佢喺裏邊滋潤你。我個話語係道路、真理同埋生命。你唔需要透過電視、音樂或者出去食嘢、行街買衫去滿足你而家人生嘅空虛同埋失落。你喺神嘅話語裏邊，你會發現，哇，好奇妙！一個人，當你面對衝擊嗰陣時候，你有了不能震動嘅平安，呢個係人所學。一個人夜深人靜嗰陣時候，你覺得連枕邊嘅人都唔能夠滿足你，而神係知道答案係邊，喺神嘅話語。因為好奇，當你讀咗之後，就好似頭先佢哋分享呢度，好奇妙。上一個禮拜，波夫婷都有講過，上個禮拜，其實整本聖經係講出神幾咁愛我哋，幾咁憐憫我哋。如果我哋唔知道呢個世界有一位咁愛我哋嘅神，咁痛錫為我哋前面嘅道路已經係良心定咗，只要你行上去，你就會進入迦南。以色列人係唔需要行40年嘅曠野，佢哋其實喺2個月嗰陣時候就可以行入去，但係因為佢哋唔信，佢哋唔信神，結果佢哋係流落喺曠野裏邊，浪費咗一段40年。所以今日其實有2個王俾我哋去揀，一個係基督萬世之王，一個係現今世界之王，今生嘅。佢而家好多流浪，好多馬仔嘅，因為點咧？佢用電視劇嚟收集嗰啲會員，佢用美食嚟吸引人加入佢個團隊，佢用所有物質、大屋、靚車、名譽、地位，好似上次冇跟發生嘅，佢話咧不同事，只係一日之差嘅同佢嘅年齡，做到死，係突然間係佢會揾好多錢，當然冇事，大家都知道揾好多錢，但係結果你用乜嘢定義你嘅生活？今日我哋喺呢個世界裏邊，好平安，好有錢，要乜有乜，甚至令到人哋好有善，但係竟然喺你生命裏邊有個聲音，你滿足嗎？你覺得人生就係咁？我相信每一個人都聽到，只不過你要去正視呢個聲音。今日魔鬼係用世上所有物質、情慾、名譽、地位、電視劇、流行，所有時尚嘅嘢係吸引我哋，去將我哋嘅心奪走。但係呢一生過後咗之後，係點？就喺你過緊嗰陣時候，好多時你見到你自己發脾氣、空虛失落，邊個可以了解幫助到你？呢一度神就俾到我哋頭。喺聖經裏面不斷咁樣話：我兒啊，你要將心歸於，
其實只有將我哋嘅心歸俾神，我哋就會有滿足快。你睇下，如果有讀經嘅人，聖經裏邊最蒙福嘅就係耶和華神點樣講，佢就點樣做。你知道聖經裏邊喺舊約裏邊，凡係敬畏神、蒙福蒙恩嘅人，呢一句説話不斷咁樣去重。點解？係有原因。今日神唔係叫我哋去攀登好難，叫我哋生命要做一啲乜嘢重大嘅決定同挑戰，佢只係話：你相信我，你相信我嗎？你相信我嗎？其實以色列人就係唔相信。如果我哋睇埃及記，你會好同感。幫助咗之後，拯救咗之後，佢哋馬上怨言苦毒，鬧事。佢唔明白帶領我哋嗰一位軍隊嘅元帥係幾咁慈愛憐憫，唔單止係權能，佢係要我哋蒙福蒙恩。但係我哋人事事係自以為是，所以喺呢一方面嚟講嘅話，如果我哋唔明白嘅話，以為哇爭戰啊，好慘㗎！神啊，點解你成日叫我哋做基督徒，成日要爭戰呢？我哋真係唔明白，爭戰係對我哋嘅生命成長嘅一個最基本嘅訓練。今日你嘅小朋友好似又有哎呀，冇咩學行啊，佢會跌低㗎，好痛㗎。瞓喺度啊 ，baby 你瞓喺度，坐喺度，唔好喐，唔好行 ，OK？ 因為你行嗰陣時會撞親，行嗰陣時會跌低。但係係咪一個好嘅文化？既然如果一個小朋友都要跌跌撞撞咁樣成長，何況我哋嘅生命？今日我想話俾大家聽。爭戰同戰爭係兩回事。今日我哋大家見到好多地方有戰爭，戰爭帶嚟只係去參與戰事嗰個人可能受傷或者死亡啫。你知道今日神叫我哋要爭戰，係比戰爭更加殘忍、更加殘酷，係個罪。戰爭只可以奪咗你去參戰者嘅生命，再可以毀滅你同你個家族、你個民族，甚至係全人類嘅罪。今日亞當食咗一個神叫佢食唔好食嘅禁果，佢帶俾係我哋全人類嘅罪。弟兄姊妹，有冇聽到我講？呢個罪而家只係毀咗我哋，係毀你嘅子孫，毀你個民族。今日如果我哋唔去爭戰，我哋好似上個禮拜關牧師所講，你投降係冇爭戰，但係你爭戰根本唔單止為咗你，係為咗你整個家族、整個民族、整個人類。今日我哋係為咗生與死而去爭戰，唔係淨係話我要唔要讀聖經咧？要唔要？其實係我哋嘅心，知唔知道？我哋而家喺呢個世界係受敵嘅世界，佢係用各樣嘅嘢，就係想得着我哋嘅心離開神。佢得着我哋嘅心，唔係要錫我哋、愛我哋，佢係非常之憤怒，因為魔鬼最憤怒嘅其實係人。佢冇辦法自己攻擊到神，因為神係做物主，佢只係被造之物。所以有幅畫，我諗大家都會見到嘅，就係耶穌同魔鬼咬手瓜。其實我要話俾大家聽，喺真理上係錯，根本撒旦魔鬼一啲都唔夠資格同我哋神咬手瓜。你知道奇妙嘅救恩係神差派我哋呢啲人去同撒旦魔鬼咬手瓜。你知唔知我哋嘅神幾有智慧、幾威水？魔鬼佢話：我係天使。如果我哋喺將來讀聖經會見到，神創造魔鬼係好美麗、好靚嘅，佢嘅質素係唔同嘅，係天上嘅物質嚟嘅，我哋係地上嘅塵土。
所以當我哋犯罪嗰陣時候，魔鬼見到神為我哋呢啲罪人去死，唔去拯救佢，你知唔知嗰種妒忌、苦毒、怨恨係焚燒心頭？所以佢喐唔到神，其實要喐我哋，佢其實係要蹂躪我哋。大家都經歷過罪嗰種慘，最初嗰陣時冇事嘅，你咪咁樣做下咯。做完咗之後，魔鬼就你睇下你幾衰，你係基督徒，你都做呢啲咁樣嘅嘢，神唔會要你，你邊係配奉耶穌基督唔係禱告？魔鬼就係用呢種方法去蹂躪我哋，折磨我哋嘅心，引我哋犯罪，之後咧攞住我哋個軟弱，然後控告我哋、攻擊我哋，使我哋咧從永生神兒女嗰個位份咧跌到落同佢一樣，好自卑、好自我。唉，神唔會要你。但係今日，你知道我哋嘅神幾威水？佢話：我就係要用塵土之造嘅人，佢同你講。其實今日我哋係好威水。其實神咧可以唔需要揾我哋呢啲人咧同魔鬼爭戰。米迦勒其實就可以打低魔鬼。我哋神創造咗3個戰士，嗰個天使長，一個就係撒旦魔鬼，佢係負責敬拜同埋看守約櫃嘅基督國，佢係雙重身份，所以佢係大敬拜，見到神榮耀權柄，結果係喺嗰度。另外一個係爭戰就天使長，係米迦勒。第3個就係基甸加百列，佢係派信息，係喺呢個生命突然間覺得哇好有盼望啊！直接譬如係阿 Ada 頭先講咗個信息 ，OK， 咁喺嗰度吹氣嘅，咁呢個係一個信息。咁而佢神甚至差派佢嘅使者，就係加百列，好似瑪利亞懷孕嗰陣時候，佢成為一個信息話俾佢聽。咁而有好多時，我哋係睇唔到，有好多天使天天圍繞住我哋，將一個美好嘅信息傳遞俾我哋。所以天上嚟講嘅話啦嚇，神個創造嘅奇妙係好奇妙。今日我哋神偉大到一個階段，我就係用物質地上嘅塵土嚟從你天上，自以為是。個撒旦，佢本來個名唔係叫撒旦，佢個名叫做路西弗。路西弗應該係路西弗，路西弗係人，佢個名係完全美麗。魔鬼係撒旦，係罪惡抵擋者，佢嘅意思。所以一個咁樣咁榮美嘅，而家今時我唔需要用米迦勒同價錢，我就係用俾 Sandy 俾人一塊爛地泥土，我而家就要同你打。所以我哋今日爭戰嘅唔係我哋，神嘅靈喺我哋裏邊。呢個就係神創造人，唔單止要我哋成為永生神嘅兒女，去擁抱我哋、錫我哋，要將佢榮耀嘅國度、豐盛嘅物質要賜俾我哋。佢最重要有另外一個目的，就係將佢奇妙咁樣將一切。你知道，我哋而家就知道，有天使啊，有活物啊，有長老啊。我話俾你聽，其實成個創造係豐富到不得了。我哋而家有限嘅腦袋裏面仲未知道，但係神竟然揀選你同我，用塵土所做嘅，將佢係奇妙嘅救恩。豐盛嘅慈愛，而其中一件事就係要我哋去打低魔鬼，唔係我講，你翻聖經。其實神可以一口氣所有嘅非利士人死啦，以色列人嗰啲唔係軍隊嚟㗎，係啲種田㗎，阿毛姆啦嚇，嗰啲你睇下啲全部都係士兵嘅，人哋係接受個軍隊訓練。以色列人係冇㗎，做奴隸啊，揾啲奴隸啊，去同啲精英巨人去打仗。呢個就係神嘅智慧同埋慈愛，而我哋竟然可以與神同工同治。我唔知大家興唔興奮，我覺得係。
好犀利。我覺得你睇聖經，我覺得神啊，你真係好啊，你真係好。我哋算乜嘢？即係其實條爛草一條爛泥，你竟然要我哋去同呢一位老細去。我哋係唔同等級嘅啫，我哋係人類，佢係天使類。即係今日有隻螞蟻叉住個腰，上嚟，我要同你打架。即係冇得打嘅，即係就好似魔鬼同耶穌咬手瓜，開玩笑。你點同耶穌咬手瓜？你憑乜嘢同耶穌咬手瓜？我哋嘅神幾咁偉大，佢係我哋嘅神，佢係我哋最愛嘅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要清楚知道，今日罪個權勢，如果我哋唔爭戰，其實係與神永隔絕。因為今日落地獄嘅係罪，唔係我哋。我哋一定要喺地上將我哋嘅罪要對付，要靠住耶穌得勝，要成為一個得勝者。你睇啟示錄，全部都係你得勝咗之後會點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今日鼓勵大家，90日讀聖經係好大挑戰，但係可以嘅，係可以得勝嘅，因為神咧會開啟我哋個心，然後咧就係話將嗰個奇妙，哇，越讀越好讀，好似啲人追武俠小説咁啊！中意追武俠小説嘅人，你就知道嗰種奇妙、嗰種吸引係喺邊度，因為裏面全部都係有關於你同我同埋神國度嘅應許啊、祝福啊。如果今日阿標基死咗，留咗個遺囑，係指明係阿 Sandy 承受人，我會唔會劈埋一邊啊？哇！幾大都好似阿強哥咁用放大鏡，又話睇清楚，睇下仲有啲乜嘢冇俾我啦，係咪先啊？全部都要一一領受㗎，係咪先啊？哇！我哋個神係比標基仲更加犀利喎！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要知道，唔好俾呢個世界個王壓咗我哋。OK， 要成為神國度，俾神吸引住我，將神個愛勾住我哋嘅心去行，跟住神去行。咁我哋知道咗軍隊嘅元帥啦，咁我哋要點樣做咧 ？OK， 其實今日就算阿標基俾咗我份遺囑單，我都要去讀啦，我都要揾律師啦，我都要謙卑啦，係咪？如果我唔謙卑嘅，好巴閉，我唔要啊！而家係咯，我唔要，仲要讀成點要？我唔要啊！標基，你咁高咁大，你點會睇得起我 Sandy 啊 ？No，I don't believe。如果啊，你要幫我啊，使乜要我讀啫？你而家即刻派個人嚟車我去，嗱，呢間屋係你嘅，點解要寫遺囑啫？點解要俾本書我啫？點解要寫喺裏邊啫？咁麻煩啫？點解我而家求你俾嗰陣時候，點解你唔俾我？點解你要揾阿 Cat 嚟施捨我咧？點解要揾阿 Ann 嚟好似救濟我咁樣咧？點解你唔可以親自敞開天上嘅窗戶嚟傾福與我？OK， 神得，天國係唔可能係驕傲自己嘅，所以如果我哋爭戰得勝，除咗要揾啱你軍隊嘅元帥之外，仲要係知道我有當盡嘅責任，就係、我係要願意謙卑順服。其實何謂謙卑順服？唔係話，哎呀係，我錯，係，我唔同你爭，係，你先啦，呢啲唔叫做真正嘅謙卑順服。真正嘅謙卑順服係你願意有一個耳仔聽人講，願意有一個心去領受，去反覆思考，就係講乜嘢咧？今日你睇到約書亞喺個眼，佢啱啱見到嗰陣時候，聽完呢一個話，唔係嘅，我係嚟做耶
又話軍隊嘅元帥，佢即刻嗱呢度我講啦，細心我，佢話 OK， 你睇下佢俯伏喺地上下拜，你睇下佢個態度，佢冇話我而家係問你，你係幫助敵人，因為幫助我喎，好似問非所答咁。佢即刻俯伏下拜喺地上，然後跟住即刻話：我主有什麼吩咐僕人？今日我哋知唔知道？你有難，你有危機，你有困苦嘅時候，我哋係一個喺下邊向上求嘅個心態，抑或係你仍然好高姿態？係啊，我而家係衰咗，你幫咪幫，唔幫我咪算。你要幫我都仲要以我嘅方法幫我。我今日係要錢，我唔要禮物。係好似我好印象深刻嗰陣時係有一個人攞個乞衣做比喻，佢話今日我係一個乞衣嘅心態嗰陣時，其實今日人俾你乜嘢，譬如或者你想要錢，人哋俾你錢你又開心，人哋俾一杯水你又開心，俾一個麵包你又開心 ，OK？ 但係當然調翻轉頭，我哋去幫助人嗰陣時，我哋要了解嗰個乞衣嘅需要係乜。哇！見到佢騰騰震嗰陣，咁梗係要俾件衫佢或者blanket 佢啦，係咪先啊？但係今日我係乞衣嗰陣時候，人哋已經俾咗100蚊我啦。你見到我騰騰震，點解你唔俾個 blanket 我 ？Come on， 我哋聰明啲，唔好限制於人哋點樣嚟幫助，先至係叫做神應許你嘅答案，神幫助。今日講句老實説話，我係未受過任何，即係好似話嗰陣時有啲人聽話，叮當就有錢入嚟啊，就俾我。但係我係時時都見到神咧，好大幫助。譬如有時有啲人請我食餐飯，我呢個哇神啊，你真係好嘅啫！你叫呢個人請我食餐飯，其實我唔在乎，即係我而家我係可以自己中意食乜嘢都得，但係我係感受到嗰份愛，就係話你竟然派呢個人表示錫我領受嘅一件嘢。今日我哋能唔能夠係一件好小嘅事情，你會見到神出手，神用笑面向住，神向住你個心靈裏面吹氣，你感唔感受到呢一樣？如果你感受得到，我恭喜你，你先係一個真正謙卑信。如果今日喺我哋嘅生命裏面，成日都苦毒怨恨，成日都覺得呢個人欠我，嗰個人爭我，呢個唔夠好，我幾好，你又唔得，我要話俾大家聽，就算你講把口裏邊話，哎呀我好順服㗎，上帝俾我啲乜嘢我都接受㗎，哎呀我好聽話㗎，你講咩我就聽乜嘢。真正嘅順服係，當你面對挑戰嗰陣時，好唔想做。好似我上一次分享，其實約書亞係好驚。摩西一個埃及嘅王子，受高等教育訓練過，哇！真係戰術啊、學術啊、智慧啊。摩西俾即係話聖經裏面能夠寫出摩西五經，佢係真係有料嘅人。佢唔係靠着即係話。吹一口氣，突然間佢係真係神預備佢訓練過佢，叫佢今日企喺呢個位置上面。但係以色列人竟然咁樣反佢，成日都話要用石頭掟死佢。約書亞全部見到神，但係點解今日約書亞能夠接受呢個挑戰？因為喺呢一個同時，佢見到神幾咁大。今日你要睇啲乜嘢咧？你要睇呢個電視劇裏邊好吸引你，抑或係你見到聖經裏邊好吸引我。今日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人幾衰幾驕傲，抑或你可以見到呢個人仍然係照着神榮耀嘅形象走。你喺途中你見到啲乜嘢係決定咗我哋嘅生命？你要謙卑，抑或驕傲？你覺得人哋好衰嘅，好渣嘅，唔使講，你已經好驕傲自己。
因為其實三人同行必有我師。就算喺乃奧米喺楊柳身上，我都學好多嘢。佢嘅天真語言又勝過我。我已經俾呢個世界污染得好交關。佢依靠爸爸媽媽嗰種信心，就係我學習嘅榜樣。我點樣可以用呢一種咁嘅信心依靠我爸爸上天父上帝？所以好多時，當我哋話謙卑順服嗰陣時，唔係淨係話嘴巴我係好謙卑，我係好順服 ，OK？ 而係仲有一樣，你夠唔夠你聽成？我嗰日同佢傾，我話如果有一日咧，你參加個聚會，上千人嘅，突然間個琴手唔見咗，唔係琴手啊，係琴手唔見咗。上帝又同你講先 ，OK？ 上去睇，仲未考完啫，跟住嗰個大會主持人 ，OK？ 上去睇。你要唔要？好多人覺得話，你以為你花名？no， 一個人夠膽踏上去，都係叫做謙卑。並唔係話嚟啦。其實順服、謙卑係會帶嚟順服嘅。如果淨係謙卑冇順服嘅話，好似我舉一個例子啊，阿彼得話耶穌要上十字架啦，彼得話：哎呀，主啊，你唔好上去啊！呢件事唔會輪到你嘅。OK， 你知道嘛？佢話主啊，嗱，佢講主㗎嘛 ，no， 呢件事唔會發生喺身上。主啊 ，no， 有冇聽到一個 conflict 啊？佢係主，點解你要 say no？ 你今日係明話耶穌，你講嘅係錯。耶穌話我要上十字架 ，no。但係你前面又話主啊咁，大家明我想講咩？即係話順服。阿 Sandy 啊，去幫我買個漢堡包。啊，對唔住，我而家有事。謙卑最能夠見到嘅就係你順服。謙卑係一個心智上嘅本質，順服係一個生命上嘅展露。所以其實今日我哋嘅人生係一入一出，即是話，當我哋領受咗一樣嘢嗰陣時，如果你唔出嘅話啦，this is not complete。你今日真係敬畏神，除咗你活，我冇偷，我冇搶，我冇呢樣，冇嗰樣，冇嗰樣呢樣。但係如果我哋冇去做，耶穌好愛你，我可以為你禱告嗎？見到一個有問題嘅人，係得得，好似嗰個。耶利哥俾人打到半死，祭司就走咗 ，OK， 利未人就走咗，唯有一個撒瑪利亞嘅人都唔係以色列，同咗連嘅次數。所以聖經不斷咁樣同我哋講，你話你敬畏神，你話你有信心，我用我嘅行動係證明我嘅信心，而你用你嘅話語冇行動。呢個信心係死，所以真正嘅謙卑順服係領受活出嚟。係我知讀聖經，我會讀聖經，我會讀聖經，始終都係唔讀聖經。咁如何會爭戰得勝呢？係咪？所以今日係再一次話俾大家聽，真正嘅謙卑順服絕對唔係喺個嘴度，係有行動，係有生命。我講一個，你睇約書亞係夫婦同埋我主，你有咩吩咐？咁啊，有一個人咧，佢翻到屋企咧，咦，老婆，點解今晚食沙律啊？哎呀，老公，食沙律好健康㗎。第二晚又係食沙律，係你老公，你要減肥啊。第三晚又係食沙律，我已經好瘦啦，老婆，我冇力啊。老公啊，對你好㗎，老婆話俾我聽發生咩事？你已經用咗好多嘅原因同埋理由。佢話
我將我哋今個禮拜嘅零用錢買咗件靚衫，又買靚衫啊！點解你唔斥責下佢啊？佢話：我啱啱嗰陣時候咧，淨係照下鏡，一諗住我唔買嘅，我只係着下啫。OK， 結果都係魔鬼衰啦！佢喺我耳邊嗰度同我講話：好靚啊！佢個老公就：點解你唔好似耶穌講話？魔鬼退我後面去！佢老公，我真係有講㗎，我真係有講，我叫魔鬼你退我後面去。結果魔鬼話：你後面更加靚啊！即係就係話係呢個人都有聽話㗎。嗱，我聽話㗎，我同自己講，我淨係着上去，我唔買㗎。OK， 啊，仲有個魔鬼同我講好靚嗰陣時候，魔鬼你退我後面去，退我後面去。始終都係比較下嘅書啊！乜嘢叫做真正嘅謙卑？所以我哋嘅生命係好奇妙，好多嘢唔係淨係聽聽講講，而係好多嘢我哋要反覆思考。我哋只係有得一生幾廿年，係可以喺地上嚟預備我哋個永恆嘅生命。親愛弟兄姊妹，我哋 Canton 每一個弟兄姊妹上到天堂都係與神作王掌權，千祈唔好淪落到做惡性，甚至係喺黑暗中哀哭切齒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嘅時日好多，今日係倒數嘅時間，上到天堂係唔需要你為神做任何嘢嘅。係上帝樣樣都預備你嚟嘅。今日你有機會去感激神，去為神做少少嘢，係就係地上啲短暫嘅。將來，因為上帝一切新天新地，全部已經晒，所有嘅嘢靚到榮美到 fulfill 你嘅心，一切係超過我哋人所求所想。佢聖經裏邊係人嘅眼睛從來都未見過，人嘅心從來都未諗過，係靚到唔交關。所以頂住我鼓勵大家，少少嘅苦，少少嘅 sacrifice 努力 ，come on 一齊，知道自己軟弱，揾另外一個人一齊去行喺呢個恩典之路，好叫神預備我哋嘅生命，將啲蟲啊、蛋啊、黑啊、污啊、皺紋啊、貪婪啊、自義啊、唔敬畏神啊、唔渴慕神啊，呢啲嘢全部去切除，使我哋成為一個基督嘅新婦，為我哋好地咁樣去預備。咁第三點啦 ，OK， 就係分別為聖。分別為聖，好多人以為話，哇！你用啲番梘，你咁擦，或者成日咁樣，哎呀，唔好有心思，其他雜念，哎呀，唔好有貪婪啊！我要話俾大家聽，其實分別為聖好簡單，你將你自己歸於神。點樣叫歸於神啊？你只係諗 ，OK， 嚟到神嘅面前，你睇下呢個，你睇個書亞點做咧？佢係喺嚟到呢一個人嘅面前，俯伏喺佢面前，係嘛？將個心降服咗啦，第一件事。第二件事，佢係願意話我照住你所做，呢、個就係叫做分別為聖，就係話你嚟到神嘅面前，將你自己降服，即係我對自己講就，我將我自己擺喺個手術台上。因為我知道我裏邊有好多罪，好多污穢敗壞，所以我每一次就係神啊，我嚟到你面前，開刀吧，出手吧，呢、一個就係叫做分別為聖，就係、將你嘅生命交俾神。OK， 咁我哋咧就會係聖潔，唔聖潔係冇辦法令到神與我哋同在。唔聖潔係冇可能有神榮耀同埋權能，
唔聖潔係你靠我哋自己個血氣肉體去爭戰。但係當我哋願意將我哋自己獻上嗰陣時，約書亞係用鞋嚟預表，會將佢一齊脫下。今日我哋係將我哋嘅身體成為一個活祭，獻俾我哋嘅神。呢、個就係叫做分別為聖。當分別為聖嗰陣時，我哋嘅生命就唔再一樣，你就會見到一啲咧一般人見唔到嘅嘢。因為當你分別為聖嗰陣時，嗰個聖嗰個神嘅心思意念就入咗你裏面，你會見到神所見到嘅嘢，你會感受到耶穌基督感受到嘅嘢，就好似阿強哥突然間，哇！原來聖經咁精彩嘅喎 ，yes 就係咁精彩。聖經裏邊會講嘅，讀完聖經，愚昧嘅人都會變聰明嘅人，聰明嘅人會變通達嘅人。大家其實知道 Sandy 冇乜料，我係有料係睇睇聖經，因為神嘅智慧成人冇個智慧。如果今日阿 Sandy 喺一個小學嘅程度，冇機會受高等教育，都可以企喺度分享神永生之道，你哋每一個人都係好有潛力，可以將神嘅榮美更加咁樣去彰顯發光。我哋嘅生命，如果唔係分別為聖，唔係認識神嘅真理，你見到啲乜嘢都會有好多批評同埋苦毒。但係如果你嘅生命係分別為聖，你會好奇妙，你會將所有衝擊患難、困難嘅嘢，你竟然會覺得係神一個挑戰，同埋係一個祝福。雖然你個肉體係會好痛，但係你會明白，你會含住眼淚、擦乾鼻涕，繼續向前行。因為喺你生命裏邊會有一個好紮實嘅滿足同埋盼望喺度。我好中意同大家講故仔。你知道有一個聾啞學校，有一班小朋友咧，每一日咧都好開心喺度敬拜讚美喺度佢哋冇辦法知讀啊，但係去即係領受神嘅話。咁啊有一個咧就係冇神論者，哇高知識分子 ，OK， 事事正正，名成利就，咁就嚟到呢個課室裏面，喺個黑板上就寫住咗：神咁愛你哋，你哋又咁愛神，點解神令到你哋又聾又啞？而我又夠能夠聽又能夠講啊！哇！嗰班小朋友聽到呢個咁尖尖刻薄嘅，好痛，係咁喊，唔知道點樣回答。有一個小朋友好細個，啱啱受傷，含住眼淚，爬上張凳度啦，黑眼好高，攞一支筆堅定咁喺上面寫住：是的，父啊，你嘅旨意原是美善。今日人哋咁樣衝擊、咁樣鬧你，咁多災難，你能唔能夠睇得到？是的，父啊，你嘅旨意係原是美善的。抑或你覺得自己好慘、好凄涼、好可憐？呢個就係分別為聖帶俾我哋嘅智慧，帶俾我哋嘅權能，帶俾我哋不能震動嘅平安喺我哋裏邊，能夠見到人所見唔到嘅嘢。我一生充滿着衝擊患難，好多人好羨慕話：哇 ，Sandy 你好啦，道吃甘蔗，而家先苦後甜啦，真係。我話俾你，我而家生命比以前更加大嘅挑戰同衝擊。但係我的確覺得我生命好甘甜。如果你淨係用以前你係孤兒啊、瞓街嘅，咁的確我而家唔係瞓街，我而家真係住一間好靚嘅屋，我自己係唔憂柴唔憂米。但係呢啲對我嚟講一啲都唔重要。
我好 proud 就係我每一日我面對個鏡嗰陣時候，我見到耶穌基督喺我裏面，透過我個面孔裏面彰顯出嚟。Thank you, I love you. You are my precious. 我見到我遇到衝擊嗰陣時候，上帝喺我每一個細胞裏面撐住。我見到人蝦我嗰陣時候，上帝喺我耳仔喺我心靈裏邊話俾我聽，唔好驚，我與你同在。我見到人挑戰我話語嗰陣時候，上帝會藉著我把口去為我斥責仇敵。神就係咁信實同埋慈愛。弟兄姊妹，呢啲係屬於每一個弟兄姊妹，神要賜俾我哋嘅生命、智慧、權能、平安喜樂，都係屬於我哋。我哋嘅生命唔在乎你過去你有冇受教育啊，係咪王子出生啊，抑或係婢女之兒女啊，得生啊！你係永生神嘅，當你領受神、認識耶穌嗰陣時，你嘅身份係永生神嘅兒女。所以我哋本身係好緊要，好緊要就係話，如果我哋唔願意將自己分別為聖，我哋永遠睇到嘅唔係神所睇到。今日大家翻去思考呢個問題。你知道摩西喺埃及行神蹟嘅時候，佢第一個神蹟就係將個飯鏟頭，將支牧羊棍掉落地下變成一個飯鏟頭，然後將對方巫術嗰個變嘅飯鏟頭食咗，幾得意喎 ，OK？ 但係你知唔知由第二災、第三災，佢所叫嘅災，佢自己都受苦嘅。將個杖擺喺個河中，然後令到所有江湖河全部變血。摩西一樣冇水喝。今日以利亞祈求神3年唔好落雨，佢一樣係捱飢抵餓。佢由烏鴉叼個餅俾佢食，喝嗰個河水，一路睇住個河水，一路乾到最後乾旱而渴。佢到最後卑微到係由一個寡婦餵養佢嘅。今日我哋要成為神器皿嘅祝福嘅話啦，我哋係要有所富足，但係呢啲嘢都不止於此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所受嘅患難算不了什麼。唔好以為我今日企喺呢一度講嘢嗰陣時候，嘿，我為佢祈禱啫，我為佢祈禱啫，佢冇飯食，我有飯食。No， 上帝真正要使用佢嘅人係你同嗰人一齊負呢個惡。今日饑荒，先知你同全地一齊饑荒。今日冇水飲，你同佢一齊。但係之後神會分別為聖。你睇以色列、埃及之後，以色列個歌珊地係唔會有烏蠅，唔會有黑暗。埃及仍然有啊，但係前面嗰幾災係一樣有。所以弟兄姊妹唔好去限制話，我今日都成為付出啦，點解我要同佢一樣 ？Yes。耶穌基督都係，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要預備。有啲人聽過上個禮拜，再上個禮拜嗰個 Pastor Paul， 佢嚟同我哋分享嗰陣時，佢講到神嘅能力，講到神嘅聖火。如果我哋唔分別為聖，係好難好難。使神嘅聖火喺我哋裏邊運行出嚟，而真正嘅得勝唔係靠人嘅能力，係靠神。而呢一個得勝係因為耶穌。我哋用呢一段經文作一個結束。當我哋成為神嘅兒女嗰陣時候，你嘅爭戰必然得勝，一定得勝。
完全得勝，因為我哋嘅神係得勝嘅全能君王。我哋一齊嚟讀呢一段經文。他本有神的形象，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，反倒佢哋取了奴僕的形象，成為人的樣式。既有人的樣式，就捨己的名，全心順服，以至於死，這是在十字架上。所以神將他升為至高，又賜給他超乎萬名之上的名，叫一切在天上的、地上的和地下的，因耶穌的名無不屈膝，無不肯承認耶穌基督為主，使榮耀歸於父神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嘅神係為我哋付上咁大代價。今日我嘅救恩雖然係唔使俾錢，只要你口裏邊相信，心裏邊承認，你就係永生神嘅人。但係你知唔知呢一個代價係耶穌基督，係神本身將佢自己所有係上。如果今日你仲未認識神，我真係全心咁邀請你，有一位神係創造你嘅生命，而我哋嘅氣息、動作、全部都係喺佢手中。佢係愛我哋，為我哋鋪埋一個美麗嘅人生，使我哋能夠平安、喜樂、得勝。而佢付出係幾咁大嘅代價，佢係揀選一個最殘忍、最冇人性嘅年代裏面出世。而家係冇十字架個好遠，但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，佢出世嘅時候，人係用一個最殘忍，等你慢慢而死嘅刑罰去羞辱、去折磨。而我哋嘅主耶穌基督，佢喺被釘十字架之前係用鞭，而嗰個鞭係有玻璃、鐵砂去混合而成，所以每打一下係會連你個肉微絲血管抽出40下減1。今日我哋睇嗰個 Passion 嗰出戲，冇辦法啲完全表達到我哋嘅基督係點樣為我哋而死，係被打到見到骨頭，見到我哋嘅五臟肺腑。佢被掛上去嗰陣時係冇褲嘅，係全部赤身露體，血淋淋。佢今日係咁樣為我哋付出嘅代價。佢係永生嘅神，創造萬物嘅主，俾我哋呢啲人親手掟佢嘅十字架。今日我哋領受一份救恩，真係要知道，我哋如果唔係神，我哋嘅生命係無路可走，因為我哋嘅罪性。如果當年我喺現場，好可能我係嗰一個將佢釘喺十字架，將耶穌釘喺十字架嗰個。今日我能夠成為義人，係因為基督喺我生命裏邊。我今日成為神永生嘅義人，係因為有一位佢願意謙卑，將佢嘅生命傾倒，用佢嘅血嚟洗盡我。弟兄姊妹，人生好短暫，轉眼就過去。你要喺呢一生裏邊活出神嘅名美、平安、喜樂、感恩、讚美，抑或係成日苦毒怨恨、憤怒。我知道我哋唔想，每一個人都唔想，但係裏邊唔知點解有一股力係咁樣
牽引我，係咁樣刺激我，係咁樣蹂躪我。我同你都一樣，唯獨神嘅話可以解凍，唯獨神嘅靈可以停止呢個風浪。我哋一齊低頭做祈禱。親愛的耶穌基督，我想聽到所有嘅弟兄姊妹，好似美麗嘅本質一樣獻喺呢個壇前。求神，你親自向我哋嘅心靈裏面吹氣。求神，你同我哋講嘢，你話俾我哋聽，你幾咁愛我哋，俾我哋一個順服謙卑嘅心，俾我哋願意為咗我哋永恆嘅生命，你榮耀嘅計劃，願意分別為聖。求神，你堅固我哋。嚟到你嘅面前，領受你永恆嘅生命。弟兄姊妹，如果你覺得你人生裏面一直喺度掙扎，成日都覺得好似捱打咁，成日裏邊有一種莫名其妙嘅冤屈、好痛、好痛。喺度吞噬緊我嘅生命，蹂躪緊我嘅生命，我點樣做都解決唔到。請你行出嚟，神今日話要醫治你，要釋放你，佢要將佢個大愛、佢個平安注入你裏面，佢要俾你一個全新美好嘅生命。如果你覺得你被受嘅蹂躪嘅，時時呢度痛嗰度痛，你唔甘心，你已經明白聖經裏面所講嘅，因耶穌嘅鞭傷，我已經係得醫治。你出嚟領受神永恆嘅話語，今日要喺你身上彰顯